多謝主席，亦都多謝局方多年呢方面嘅推進啦，做得好好。就老人家見，我覺得今次呢個優惠嗰個稅務優惠嘅措施咧，建議咧係非常之好啦。就對症下藥，就可以真係打通任督二脈。我有幾個問題嘅，一咧就係喺第文件夾嘅第20項啦，嗰個第7頁。第20項就提到咧，就係話第時金管局咧就唔會做一個核證嘅程序。咁呢個其實又點把關呢？咁樣有冇信心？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咧就係我喺坊間同啲朋友講咧，佢話3300間家族基金部分咧其實都係有啲私人公司上市之前就重組翻，有翻嗰個主有持有公司股份個家族咧，就成間公司。嗰間係咪真係應該算係一個家族基金呢？咁啊就最後就係即係讚嘅，即係呢度扭充嘅幫助退休基金。我同外國啲千幾億嘅美金嘅退休基金，佢係即係如果見到呢個，我覺得好想嚟嘅。多謝主席。好，局方。或者我先請金管局同事答一答關於嗰個認證方面嘅安排咧。咁另外就係嗰個嘅陳局長答一答關於最尾嗰個問題，好嘛？係金管局係多謝主席，亦都多謝議員頭先嘅提問。就住金管局現時嘅審批咧，係主要針對兩方面嘅。第一係基金有冇做相關嘅私募投資；第二咧係合資格人士會唔會符合到聘用本地僱員同埋招致本地開支嘅規定。咁喺新嘅安排底下咧，相關嘅規定其實係冇改變嘅，只不過就係當執行審批嘅時候咧，會由金管局轉咗俾稅務局作統一嘅審批。咁背後嘅諗法咧係希望更加有效率咁處理申請人嘅申請嘅。唔該晒。陳局長。咁關於嗰個家族辦公室即係嗰個定義裏邊嚟講咧，其實我哋本身嚟講咧，家族辦公室咧本身喺我哋個法例裏邊嚟講咧，其實係我哋冇特別去要求佢係用乜嘢嘅形式去組成嘅嚇，佢可以係一個信託，佢可以係一間私人公司嚇，都係可以嘅咁樣樣。咁但係當然佢有一個要求嘅，就係話佢係至少佢有95%嘅一啲嘅實質嗰個 interest 咧係由嗰個家族去持有。咁但係當然啦，有啲我哋都有例外嘅情況，就係話如果係嗰個另外一個持有方係一個慈善機構嘅咁樣樣，咁佢就可以 up to 25%都可以嘅。咁嗰個家族即係家族嗰方面嗰個持有量咧，就可以降低到75%。咁我哋純粹係咁嘅要求嘅啫。如果佢係符合晒我哋呢啲咁嘅條件嘅話咧，其實佢已經係可以係即係應用到我哋呢個家族辦公室嗰個免稅嗰個嘅制度嘅。多謝主席。好，下一位李廣宇議員。多謝主席，亦都多謝局方嘅解説。下面呢，我有3點呢係唔係太過清晰，可能想了解多少少嘅。第一點呢，就係包括防止迂迴避稅喺15D34嗰度咧提及話，若干百分比嘅直接式間接嘅一啲嘅實質權益為個人基金中間實體啦。呢個若干百分比呢，其實係咪都有一個定義可以係解釋清楚嘅咧？咁第二點咧就係關於稅務嘅申報，喺18B 入邊咧提及到話營運要求佢哋嘅 operation expense 係唔少於200萬。其實會唔會有一啲比較可以列明清楚咧？有邊啲係可排除項嘅一啲嘅資訊咧？因為頭先都提及話相關係你嘅業務相關㗎嘛。咁但係有邊啲係一定可以排除項可以清晰化嘅咧？咁第三點咧就係家族工具咧嘅最低要求係咪同基金都係相同，即係2人200萬？定係其實我哋應該針對翻佢哋呢個家辦嘅一個規模啦，會有一個梯級嘅一個唔同嘅基準喺度嘅咧嚇。唔該。